着運動衫嘅日子咧已經過去咗啦，而家嘅我係新做嘅人。你一齊同我喺呢一度創造 L'Espoir du Ciel， 一齊 No Return， 好唔好啊？阿玲啊，你啲手勢咧越嚟越好嘅啫。多謝黃太。你又忙啦，近排一路都 book 你唔到啊。但係聽 Mandy 講，你去學跑步啊？哦，唔止跑步，我近排咧仲學人煮嘢食添啊。不過你放心啦，你係我 VIP 嚟噶嘛，我今日咧保證一定會整到你咧。哦，你等等啊，我有電話。我聽個電話先。喂，Vicky。阿玲，對唔住啊！吓，做咩事啊？有咩慢慢講啊，我哋。喂，冇嘢好講啦，已經。吓，喂，你唔好做傻事啊！你而家喺邊啊？不如我即刻嚟搵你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依家喺廚藝學校個天台。全藝學校嘅天台，好，你企定定，千祈唔好喐啊！我而家即刻過嚟搵你。喂，黃太啊，我咧而家又要去跑步啦，你塊面咧，我叫同事幫你跟啊吓，拜拜。阿玲，你帶埋我去啦，我都想學跑步啊。VT，我哋聽電話。VT，你坐到咁高做乜嘢啊？好危險噶，落翻嚟先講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落翻嚟先啦。阿玲，冇晒啦！冇晒？咩冇晒啊？我哋嗰間 L'Espoir du Ciel 冇啦！冇晒？點解會冇晒嘅？你本身唔係話今日去收樓嘅咩？係我蠢，係我冇用。唔好打，唔好打，冷靜啲先。你唔好咁啦，我咁樣好心痛噶。點都好，我會陪住你噶嘛，係咪？我會陪住你噶。不如咁，我而家上嚟陪你啊，陪你。唔好啊，你唔好啊，哼！等等 ，Vincent Tam 收貨啊！我簽收得啦。誒，批凍肉未俾錢喎。嚇？唔該。真係好想睇下法國大革命皇族御廚用嘅鑊鏟啊！唔得，我唔可以私自自己睇嘅，咁係對 VT Sir 不敬。佢係因為信任我，先將呢個地方交俾我睇，仲將收貨呢啲咁重要嘅工作交俾我。不過唔緊要啦，VT Sir 咧咁善良，佢應該唔介意我偷望一眼嘅。
乜都睇唔到啊！ Mandy 姐，唉，阿玲翻嚟就好啦，快啲換衫。羅太喺5號房等緊你。對唔住啊，咩事啊？我成世女咧做咗10幾間美容院，間間都俾人哋炒噶。但係呢度喺呢度，我做咗3年，3年嚟咧，你從來都冇鬧過我，仲好忍我，教咗我好多好多嘢。我喺度真係好開心，同埋學咗好多嘢。做咩事啊，玲？我要辭職啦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咧，仲有一件更加緊要嘅事等緊我去做。Mandy 姐啊，你就當我欠咗你噶啦，你真係覺得嗰件事好緊要？既然你覺得嗰件事係咁緊要，你就去做啦。記住啊，我哋呢度隨時歡迎你返嚟。多謝你啊，Mandy姐。咁我走啦。搞咩啊你啊？所以決定咧，將成個當鋪咧全面電腦化。小記今日發現光明大廈有好多工程進行緊啊！傳聞話堅叔老得好快，即係都應該差唔多要退休啦。小老婆，我終於見翻你啦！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哋都一齊。堅叔，冇呼吸啊！真係冇呼吸啊！冇呼吸。光明大額，聽晚9點半，Feel TV。